唔想重演嗰位16歲香港女生被遣返嘅經歷？去澳洲或者紐西蘭留學住寄宿家庭之前，有啲基本嘅知識你一定要知。呢段片會同你一齊拆解背後嘅原因。大家好，娜姐喺度。大家好，我係阿 Layson。我哋今日咧想講下咧，我哋近期啊呢一個16歲呢一個嘅香港咧呢一個嘅女仔啊，去咗呢一個嘅West Australia 咧柏斯去讀書咧，就住呢個 homestay 嗰陣時候咧就被遣返呢件事已經上咗呢個嘅國際新聞啊。今日咧我哋就想咧一齊嚟去拆解咧當中嘅疑問同埋呢一個嘅謎團啊，娜姐。係咁，我以前咧都試過喺澳洲同紐西蘭咧住過寄宿家庭嘅，咁我都住過3個嘅，咁都冇乜話太大嘅問題啦。咁嗰陣時都係讀緊中學嘅，咁對於 homestay 嚟講咧，咁我都係好有共鳴嘅。咁就今日我哋呢段片咧就係純粹個人分享啦，就唔構成任何法律建議或者係專業意見嘅。係啦，咁我哋唔好等啦，一齊去片睇下究竟呢一個 homestay 咧點樣去鬧啊呢個16歲嘅香港學生啊！不停咁鬧我個女。Your behavior and routine is impacting on other people. You're disturbing me. Have some nerve to talk to me like this in my house. I asked you a question. Answer me. Yes or no?Do you accept any responsibility that your behavior is affecting other members of this home? I'm not yes or no? And I don't have to answer you. If you're not satisfied, just call You and tell me do. right now, please. You are so rude. You are the most ungrateful, rude, egoistic, narcissistic. 哇，即係好粗口下喎吓！哇，我覺得好似好癲下咁啊，即係好惡、好瘋狂咁樣樣咧，同埋係有啲誇張，要用到粗口嚟到鬧啦。咁係咯，咁就有冇咁嘅即係必要咧？去到用個 F 字喎，好大佬冇禮貌啊吓！喂，你身為家長，當人哋監護人，你用個 F 字去鬧人，唔係好好喎，唔得喎。係啊，而且仲話係好高學歷嘅女士嚟嘅喎，應該。哇，高學歷咁如果你喺外國，即係哎呀，最好就唔好啦。咁你對住細路仔，咁唔應該用粗口去鬧人哋㗎嘛。直情就算有啲咩錯咁，咁大家坐低慢慢傾啦。你好似癲咗咁樣鬧，咁就即係唔係幾好啦。咁當你咧喺外國嘅時候咧，如果遇到啲咁嘅事，由父母亦都唔喺身邊嘅時候咧，咁啊，梗係覺得好無助㗎啦。咁嘅處境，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好咧？嗱咁冇，即係佢就真係報警之後咧，呢一個嘅西澳警方啊 ，WA Police 咧，同埋呢個 TAFE 呢個 TAFE 咧呢一間學校咧，即係好似一啲我哋好似嗰啲 institution 嘅學校嚟嘅，但係佢就 international 嘅，所以叫做 TAFE。咁嘅職員咧，根據呢一個教育部 DEWA 啦呢一個嘅Department Education of West Australia 嘅指引啊，喺幾個鐘頭內咧就送咗佢去柏斯機場咧。咁根據呢個報道講咧，佢當晚咧就被遣返翻去香港嘅。咁咧，因為佢當時期間冇任何嘅代替嘅住宿嘅安排啊。咁我哋又睇下第2條片，睇下點樣警察敲門。Like, understand what's wrong. Darling, all I know is you're really upset. Because you only know it from that side. No, But you didn't know it from my side. I don't You know. didn't even warning to, like, understand what's happened. All that my job is to do is to help you get your suitcases and pack and remove you from a situation where you feel unsafe. You've got 10 minutes, pack your bags. 嗱，咁你見到咧，其實咧警方咧去嚟咧，唔係去判斷邊個啱邊個錯，而係覺得你個安全受到影響，就協助你去執嘢，要你去離開嘅現場嘅。咁當中梗係佢哋decide， 即係佢決定係佢要離開比較適合，同埋同一時間個 homestay 咧就肯定係同佢講咗，我而家唔要同佢終止佢呢一個嘅住宿呢一個嘅協議，所以咧就要即刻去遣返咁樣啦。咁啊講翻點解會被遣返咧？因為佢咧冇即時揾到新嘅寄宿家庭嘅同埋監護人啊，所以咧政府咧基於咧未成年學生福利呢個考慮咧，決定遣返嘅。咁根據呢個2000年咧海外學生呢個教育服務法呢個ESO 咧
ESOS 嘅 Act 2000咧，同埋2018年呢一個嘅國家準則咧第5條啊，未成年學生咧一定要咧係獲批咧照顧同埋安排咁。今次咧原有嘅宿舍中斷啊，咁啊違反咗學生簽證嘅條件呢個8516啊，即刻咧要維持呢一個嘅批嘅照顧嘅安排咧，佢嘅10 class 500嘅學生簽證就因為咁樣咧可能會被取消同埋唔獲呢個續期嘅。咁根據呢個1958年嘅移民法第116條咧，如果咧按照安排出現呢個問題嘅話，內部呢個 DHA 咧係有權咧係取消佢嘅簽證㗎。係咁 TIWA 咧講明咗佢哋咧係冇呢個遣返嘅權限嘅喎。咁當日咧係由佢哋咧將學生交俾內政部處理，咁最終咧係由 DHA 咧就決定嘅。咁根據咧，因為佢係冇應急嘅住宿嘅關係啦，咁又冇地方去，咁所以咧先至咁快咧作出呢個送翻去香港嘅行動啦。不過呢個學生咧過咗2日後咧就已經係同媽咪咧一齊咧翻去澳洲咧，重新咧去揾過一個寄宿家庭咧，咁就會繼續翻學嘅。咁咧其實咧都顯示咗呢一次遣返咧就其實只係暫時嘅措施，就唔係正式嘅入境禁令啊。咁佢哋咧重新咧建立咗一個合法嘅福利安排之後咧，就可以再次入境嘅。咁喂係啦，咁咁你會問啦，咁如果咁樣嘅事情發生喺你身上咧，咁你應該點樣做先係最穩陣咧？嗱，姐。咁啊，第一咧一定要清楚自己嘅簽證嘅條件啦。咁特別係唔好違反呢個8516嘅條款啦，想避免被遣返啦。咁其實當佢哋咧可以咁樣做嘅。咁如果你想即係避免被遣返咧，咁其實當下咧就可能就第一時間就唔好去報警啦，咁就反而咧應該係聯絡翻校方啦，咁協助咧呢個調解啦，協調員啦，或者係 AHN 嘅澳洲寄宿網咧就求助。咁第二，揾呢個寄宿中介咧做調解，咁就幫助咧雙方咧傾清楚究竟係發生咩事啦。咁第三，即刻通知翻父母，安排其他住宿或者係監護人咧，保障翻自己嘅。第四，記錄當時嘅情況啦，包括短信、錄音、手寫筆記簿。咁將來咧，如果要搬宿舍嘅時候咧，可以作為呢個證據。第五，一定咧要跟足簽證嘅條件，包括上學啦，同埋咧出席率合法咧照顧嘅安排嘅。冇錯啦，咁即係一定要清楚自己咧，個 visa 咧，你當時嘅位置係乜嘢？即係你遇到咁嘅事情嗰陣時候咧，都係要學識去忍忍先，嗬！即係雖然當時我哋都知道佢個情況係好緊急嘅，好驚啊，唔知不知所措，但係咧，我哋都要係學識咧，如果報警咧，可能就警方未必係你諗嗰個結局啊，係咪啊？因為佢哋澳洲嘅做法咧，就唔係話我生命受到點樣咧，就威脅你就要點樣去幫我？唔係，佢哋都係要跟翻好多唔同嘅法例嚇，呢一個嘅移民局啦，入呢一個嘅簽證啦，同埋學校啦，同埋幾個關係，同埋呢一個當局去最尾係決定究竟遣返唔遣返，即係並唔係呢一個嘅差佬咯。咁至於喺紐西蘭咧就有啲唔同嘅，咁國際咧學生咧守則底下咧個制度咧就彈性好多嘅，佢就冇咧 CAAW 呢個咁硬性啦。咁所以咧學生咧要更加去主動咧去確保佢住宿嘅連貫啊，即係唔好斷啊，一定要係即係保持一個好嘅關係咁樣啦，又唔好話唔蒲頭，一定要即係住喺嗰度啊，又要返學咁樣啦。咁機構例如咧呢一個NZH 咧會集中咧係呢一個嘅關顧嘅支援多啲嘅，咁啊就唔使一開始咧就走去介入呢個入境處咁樣咧就唔使，即係澳洲係比較大單啲，我發覺佢哋做嘢。咁有需要咧仲可以咧揾 iStudent Complaints 啦，www.istudent.org.nz 啦，同埋咧如果澳洲嘅話咧，好似呢個 Western Australia 咧，你就可以去呢一個 Ombudsman
Ombudsman 一樣咧，咁係一個獨立咧嘅糾紛處理平台啊。咁喺文化咧同埋人際衝突方面咧，紐西蘭嘅處理方法咧，其實係更加重視咧學生嘅福祉嘅，變咗咧，即係喺呢個方面咧，你又要去諗下個 sensitive 位喺邊度咯。即係如果佢哋感覺到你係安全有問題咧，隨時都係會有遣返呢一招嘅，所以咧就係要小心啦。咁我哋今次呢個事件咧，見到呢個16歲嘅香港學生咧，其實咧反映出佢嘅父母咧，其實佢真係已經即刻去介入事件啦，咁就揾呢個法律支援啦，咁啊揾到新嘅寄宿嘅家居啦，咁然後咧就將呢一個被遣返即刻局勢咁扭轉啦嗱，即係。係啊，咁其實同 homestay 嘅關係咧，咁有問題啊，就可能都有時好難避免，亦都可能有好多人，因為你始終你住入一個家庭入邊，人哋屋企嘅起居飲食啊，或者係其他嘢都同你唔同嘅時候，就可能會有少少衝突啊。咁啊，大家都要 compromise 啦，咁樣啦，係咪先？咁你哋自己有冇住過 homestay 咧？吓，咁啊，歡迎你留言話俾我哋知咧，你有冇曾經有過啲咩好開心或者唔開心嘅經歷啊，或者係諗法咁樣樣啦？係啦，咁如果你喺紐西蘭嘅話咧，你可以揾翻你學校嘅國際學生支援嘅部門啦，又或者聯絡咧 NZH 等相關機構啦。咁如果你喺澳洲咧，就可以聯絡你咧所屬嘅州份嘅教育部啦，或者揾呢個 Legal Aid 咧嘅法律援助啦嘅機構睇下有冇辦法可以支援到你嘅。係，咁記得咧 CLSS 我哋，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咁我哋咧就下次再見，拜拜。拜拜。